好，歡迎翻嚟我頻道，我係天樂啊。咁啊，同大家抽埋呢個嘅桃紅啊。但係由於頭先打超級戰咧，打桃紅咧有少少疏忽嘅關係咧，就 G 咗啊。咁啊，下次再打啦。咁啊，費事食石啦。如果食石，如果啲石好寶貴啊。我同大家睇睇有咩卡啦。咁啊，好力機喎。桃紅咁啊，同日版嗰隻一樣嘅。Black ，Black 又唔同啦，Black 幫我抽到，Black 佢就個被動就咩啦，就多咗個加氣勁咗好多啦。一升龍帆布鈎俾人煲落嚟嘅原來，夠鐘抽啦，3、2、1、0。咁我最想要桃紅同埋超一升龍同埋邊個？煲落嚟麻麻地啊，其實坦白講，一粒咁唔緊要啦咁有啲嘢整定嘅。17號6升龍18號添思路16號咁多人做人嘅。史波比又係16號，好多人做人啊5升龍，哇好多廢嘢喎，基佬特冇啦。悲劇啦！今次就真係悲劇啦！唉，抽埋佢啦！咦？好多粒飛船喎！又係6升龍，爆幾咁滯咯！咁得意嘅抽中張拉大支嘅巨魚17號18號咁多人做人嘅，陶伯伯基佬特布歐呢張我入版都有99咩 DK 咗99% 以上加氣嗰張，好似冇啦，第8張定對冇啦。算啦，都幾有新卡啊！等下次超四比達嗰時再屙煙抽啦。留翻30隻啦。有人歡喜有人愁嘅，咁抽埋啲咩？抽埋啲未攞添，抽埋啲券佢啦。做人應該滿足嘅，我之前都抽到張帆布鈎係咪？希望超四比達嗰時抽到啲好嘢啦！咁多人套人嘅。睇嚟佢真係想我放棄國際版㗎嘛！我到而家冇乜心機玩㗎。6粒飛船。攞張一升龍嚟算啦，唔嬲你啊！喂，超3，攞張一升龍嚟啊，唔嬲你啊！睇背影去頂啦，唔煩。呢張字啲好似有 DK，DK 咗大眼鏡。
咁啊係咯，叫有啲新卡啦。咁啊睇一睇個成績啦，叫有啲新卡啦，但係一張睇得咩咯？新嘅大杜拉咯，叫做係，但係嗰張都唔係限定嚟咯。咁啊都好啦。呢張我重複咗啦，呢張我有㗎啦，呢張男神。然之後呢張啦，睇嘅唔煩。呢張有新卡布歐，仲有拉蒂茲，拉蒂茲喺度。咁好過冇啊！咁希望大家抽到啦，我抽唔到啦，得張大杜拉啊！咁希望大家抽到啦同大家分享下啲抽唔到限定嘅兄弟啲悲傷我都抽唔到有我陪你唔使咁傷心。喂，各位兄弟咁好啦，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記得訂閱我啦，好，拜拜。